我老公左路行快。鼓掌。其實我頭先燒炮仗嘅時候我都驚喎，好耐冇燒過炮仗啦，真係一點嘅時候走都走唔切。哇！真係，但係見到咧陳師傅咧，你都同我講佢話燒炮仗啊，佢撲埋去㗎，你就可以頭先睇到佢燒炮仗即刻撲埋去。即係所以好嘢，再一次俾顧生嘅，再俾佢哋。好。嗱，咁我亦都知道咧，大家咧都係好餓啦，係啊。1號星期嗰度。係啊，已經唔肚餓。邊個？唔肚餓，你哋幫西我食晒佢。都話唔覺，但而家隻燒豬等緊我哋啊！哇！嗱，咁我哋未食之前嘅時候咧。咁我哋咧就兩種嚟㗎，點解冇點樣喺車嘅都有？唔係我哋做一個可以啦，好嘅，我哋做啦，好啊！嗱，你最講之前咧，嗱呢一個咧都台真係好多謝你哋，我哋舞獅喎。但喺側邊嗰個咧紅嗰個唔係舞獅嚟嘅，嗰個係牧師嚟嘅。係，好嘅，嗱，大家唔好認錯人啦。嗱。我哋而家好安靜嘅低頭做一個謝飯嘅禱告啊！互相多謝你俾我哋有豐足，俾我哋馬年嘅時候更加滿有你嘅恩典，更加滿有你嘅平安，以至我哋有出有入嘅時候都係蒙你嘅恩典喺我哋當中。台上面嘅食物都係你嘅供應，讓每一樣嘢都係加添你嘅祝福，讓我哋食咗之後。身心靈都係得着益處，有健康，奉基督耶穌嘅名求。咁我哋喺呢度咧就輪流啦喎。係啦，我哋咁當然嘅時候咧，梗係由呢度開始先嘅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我哋就咁樣嚟啦。係 BB 隔離咯。邊度 ？BB 隔離啊！食完飯嘅時候咧，要坐喺度咧就好似比較做真係好眼瞓㗎喎。可唔可以一齊起身先？一齊。唔使驚，我唔係叫你跳舞啊，唔使驚。咁啦，你就喺你隔離左右嘅，你就同你隔離左右嘅親朋戚友打招呼。你話新年快樂！有冇搞錯？點解冇人走去同我講新年快樂嘅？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好，請坐，除非你中意企嘅時候就企咯。嗱，頭先咧就我喺度咧喺度排隊嗰時咧就同幾位嘅朋友講喺度傾偈。原來有好多人咧係唔知我係乜水嚟嘅。海軍俱樂部。
哇！咁我話啱個頭弊家伙啦，點樣自己介紹自己咧？嗱咁咧，其實咧我就唔重要嘅，最重要咧係我要介紹我哋嘅牧師黃家新牧師。點樣俾個手好簡單啦，其實我都係姓黃㗎，仲有街魚嗰度，即係佢呢個又靚仔啲，就唔使啦，唔好認錯咗我話。我哋咧就雙黃，我都冇攞到。雙黃大電腦。嗱咁我叫做黃斌，文武都唔得嗰個斌喎。咁有好多人咧就叫我做椒叔，香蕉嗰個蕉喎，因為我好中意食香蕉，我中意著黃嘅，我係姓黃嘅，咁所以就變咗椒叔啦。所以你點樣稱呼我都得，黃斌又好，椒叔又好。你喺舊仔度做台嗰個，你知唔知啊？好啦，頭先達良啊，良啊，良友個良，梁達良，一個梁咩年嗰個唱歌嘅，做醫生嘅退咗休嘅，佢老婆啊四眼。咁咧，你嚟教會啦，除咗我之外，我係粵語堂嘅牧師啦，仲有其他有佢嘅牧師啦，有國語堂嘅牧師啦，有英文堂嘅牧師啦嚇。咁啊，佢哋就好想祝賀大家，係咯。咁我哋睇睇嘅短片嚇 ，OK。成日見到佢咧，佢係我哋嗰啲人。你識得都嚟近啲佢而家去咗台灣未翻嚟？佢你呢度教會成喜樂，而且在這裡真的是為粵語弟兄姐妹你們傳福音的榜樣，我真的是很佩服你們，用各式各樣的方式。即係個陳生佢就係今年係咩年啊？公委會咧就有10個馬年嘅祝福講俾你聽，好唔好啊？嗰時啱搬嚟呢度，舊時唔喺度。願你個夢想佢賣呢間嘢咧，達到成功78萬幾。而家你話值幾多錢？願你每天起床感覺龍馬精神。而家你作嚟賣啲屎喺度。願你買親你500-600萬。事業能一馬當先。而家你話你賣百貨公司即刻開心不不。哇！呢個犀利啊！呢個願你想像力如天馬行空，無邊無際。哇！願你在需要揾人指點迷津的當下，遇上的頭老馬。願你在馬不停蹄的日程表上，仍有結識回氣嘅空檔。呢個嗱，我都過嚟。願你及家人晚安康，幸福滿滿。叫乜佢大我唔記得。仲有願你嘅團隊馬壯人強，向標杆直奔。願你嘅體力假武婆嚟㗎。係咩啊？好耐啦，佢自己10批捐添。充沛，嗰時買呢間教堂，馬力充足。為主繼續奔馳。1995年。願我們在死咗啦個。不以駿馬自誇，只誇榮神嘅名。佢老公都未嚟。所以喺馬年呢度祝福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而家咧，我哋好高興有我哋嘅姊妹團契，我哋而家教會有語堂有3個團契㗎，所以佢每個團契今晚要帶我哋唱一啲嘅詩歌。當年我哋過新年嘅時候要唱新年歌啦，係咪？所以我哋請姊妹團契嚟帶我哋唱呢個歡樂年年。OK，我哋邀請佢哋。團契。團契上嚟嘅咯噃，係啦。小玲做咩？唱歌嘛，唱老師啊，歡樂年年啊，佢有歌唱團嘅。
電話，係。哦，你唔識整係嘛？你要撳嘢，撳嘢，你記得嘢俾我啦嘛？你記得俾我。靠這十架的拯救，我個樂園，歡呼多種子，讓我長相就，提倡中福美，有個歡樂年，同歡喜共處樂，感恩向善萬千年，年年歡樂。歡樂年年，7個鐘頭啊，1點到7點。神料啊！呢個真係，大聲啲，再次鼓勵！喺醫院嗰度啫嘛，嗰個嘢嚟收幾點得嘛？你知唔知啊？冇用啊，跟住推呢樣。走嘅，所謂動物嘅。好多做嗰啲糞土啊，梗係唔賣俾佢咁，唔買啲人咁樣整車整唔到嘅。啲廢土啊，你知唔知？大陸有細廠嘛，佢唔出嗰啲嘢嚟㗎，你乜出都唔得㗎，做飛機都唔得㗎，因為佢嗰個廢土入邊有好多種金嗰個啲礦產嘅嘢，佢就要石咩佢入。嗰啲最重要嘅唔出啊！佢唔俾出你係，你知。